麥兜失戀，悶悶不樂，冇嘢做，成日都想食自助餐。今次佢就揾咗肥波一齊去食，跟住麥兜就同肥波講：肥波，我真係唔明白啊，點解我成日對麥麥咁好，佢都要離開我啊？肥波就講啦：你知唔知愛情同自助餐好似噶？麥兜就講啦：自助餐好似？點解啊？肥波就講啦：你第一次去食新嘅自助餐，你會點做啊？麥兜就講啦：梗係好興奮啦，拎晒全部最鍾意自己食嘅嘢，想食晒全部。肥波就講啦：咁去咗幾次之後呢？麥兜就講啦：可能覺得冇乜特別咯，有啲食物食咗重複咗，就覺得冇咁吸引咯。肥波跟住就講啦：咁你會點做啊？麥兜就答啦：我可能會揾個第二間自助餐試下新嘢。肥波就講：你睇，愛情就係咁啦，你對一個人再好，佢一日都會覺得習慣咗、麻木咗，想試啲新嘢噶。麥兜咁講：咁我即係一個自助餐啊。肥波就講啦：冇錯啊，你可以選擇做一個普通嘅自助餐，冇乜驚喜，定係做一間好多款式，成日變有新嘢，讓客人永遠有期待嘅自助餐咯。麥兜靜咗一靜，然後佢就講啦：我明啦，我下次變成一間5星級酒店嘅自助餐，唔係普通嘅自助餐。肥波就講：好啦，而家我要食埋啲牛肉先啦。